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相信大家行麥理浩徑第5段呢，都會經過呢一個大窿嘅。今日 Max 就帶大家捐窿捐罅，睇下入面有啲咩啦。咁呢條地道呢，其實係官方嘅戰地遺跡徑17個遺跡入面第16個，所以門口係有個牌寫住16號咯。佢嘅位置呢，喺筆架山山頂同埋九龍坳回歸亭中間嘅麥徑第5段，就喺條路邊嘅啫，一定會見到嘅。好，行過路過唔好錯過，準備好你嘅頭燈，攞出你嘅勇氣，我哋入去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用支自拍棍伸入去摸一望先。個入口呢，真係好窄嘅，體型健壯少少都入唔到去啊。咁因為燈光喺外面照入去呢，俾個洞口限制咗啊，所以其實睇唔到啲乜嘢，就係見到入面有蝙蝠飛。好，偵測完畢，咁我哋拎翻支棍出去啦。你話如果有架遙控4驅車有鏡頭嘅，好似啲人研究金字塔咁樣放入去就得啦，咁啊幾慳水慳力呢？咁我就準備入去啦。嗱，咁多位睇咗就當行咗啦，唔好跟我入嚟啦。咁呢個洞口呢，真係我入過嘅最窄嘅其中一個啦。咁啊微微地向上斜嘅。咁佢嘅闊度同高度呢，係僅僅夠我爬入去嘅。咁好在入去之後呢，望個頭周圍裝下呢，其實入面空間都幾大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先繼續喺度爬入去。咁入到去之後，見到呢右邊有一條好窄嘅路啦。咁呢個再右邊呢，就係我哋入嚟嗰個位啦。咁我哋而家跟住呢條路行啦。咁呢條地道呢，就一個人行啦，跟住就高度呢，就都接近要爬先入到去啊。咁地下有啲碗啦，有啲雜物啦，我見到有個膠水樽添。咁入去都有啲分岔路嘅，咁右邊呢個呢，就應該係掘頭嘅。咁左邊呢，仲有路去，我哋就行左邊繼續去啦。咁剪呢條片呢，其實我係完全冇調校過速度嘅，所以你係睇到 Max 呢兔仔爬嘅速度，應該係一隻快嘅兔仔係嘛？咁前面呢度見到好多雜物啦，跟住又有一條路喎，繼續去喎。咁啊繼續去啦。咁路中間有啲石喎，想棘死人咩？咁啊繼續向前行啦。咁行呢條地道嘅時候呢，我發覺呢，其實 Max 真係好瘦，冇乜難度。我諗遲啲我老咗肥咗，我就唔會入嚟呢啲咁嘅窿噶啦。咁呢度路中間呢，突然間又有一嚿石喺度啦。咁再向前行多陣呢，又發覺開始呢喺度轉左轉右咁樣，好奇怪。不過好在呢，就真係得一條路嘅啫，就唔驚迷路嘅。不過呢條地道呢，已經比我想象中呢長咗好多，好似行來行去都未到咁樣。咁不知不覺就嚟到一個出口啦。咁梗係爬出去睇下自己俾人轉移咗去邊度啦。咁出去呢都係麻煩嘅，要爬少少啦。咁呢度我用2倍速飛一飛先，因為呢出到嚟呢，其實周圍乜鬼都冇啊。你係喺一個荒山野嶺、一個不知名嘅山坡度走咗出嚟。咁因為冇路走啊，所以我哋決定入返去睇下臨出洞之前左邊嗰個係咩嚟嘅。行呢啲地道呢都冇乜嘢，最麻煩呢就係入去同埋出嚟嗰下，因為啲洞口呢，硬係會有好多淤泥啊、雜物啊咁啊積住喺度。好，咁我哋入返嚟啦。咁前面呢度就係嚟嗰條路啦。咁右邊呢邊呢，就係頭先見到嗰條路啦。咁啊，我哋過去望一望啦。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明呢啲日本仔呢整呢啲地道嚟做乜？真係捐來捐去就走嚟玩偷襲啊！咁呢度條路呢都 OK 嘅，都係少少彎腰呢就可以過到啦。咁呢邊呢，感覺上呢乾淨過頭先嗰邊啦。咁話咁快呢，又嚟到一個出口咯。咁今次個出口呢就好行好多啦，就係有啲樹喺度啫，就冇乜雜物嘅，應該有人清理過。咁同頭先個洞口一樣嘅，我哋喺一個不知名嘅山坡突然間爆咗出嚟咁樣，周圍係冇路嘅，咩都冇。咁睇下個洞口啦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咁因為出到嚟呢個山坡呢，周圍乜都冇啊，咁所以呢，其實最安全嘅方法呢，就係入返呢個山窿，喺麥理浩徑嗰邊走返出嚟。咁我睇翻呢，如果唔計我休息啊、周圍望嗰啲時間呢，咁入去到出返嚟呢，大概都係10分鐘到啦。
咁今日嘅短短嘅探險之旅呢，就此結束啦。咁啊，記得唔好入去咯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行山片嘅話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